何太，何太有咩想講？何太，何太點解今日簽到簽咁耐嘅？何太？恭喜你喎！我都知我嗰時最先喎，恭喜你喎！有證書喎，雖然我唔知點解仲唔入社你咧，有支付證書我真係諗唔明。多咗恭喜你啦，多咗個人先啊嘛！哇，牛奶你好睇啊！點解仲唔入社會信？又話160嘅？你仲要實起佢？不過我160睇有幾高？何太你好。我去荃灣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翻嚟荃灣你知唔知啊？爸爸你阿媽，大家，我160你睇影相同你有幾高？